咁好聞啊，要爆啊！食最時令嘅嘢先係最美味嘅。接落嚟咧，我啊分享一下1到12月份係去邊度揾咩嘢食，食啲乜嘢嘢係最當造。咁1月份咧，其實咧係最適合食生蠔嘅季節嚟嘅。首先推咧就係湛江蠔啦。咁湛江比較有名咧就湛江官道嗰邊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台山蠔啦，我係最中意嘅，因為台山白蠔咧即係鹹淡水交界生蠔啲口感啦，又細膩又絲滑，一定要揾到正宗嘅台山蠔啊！產地同埋嗰啲源頭好重要噶，因為市面上好多係冒充貨，特別起咗蠔肉出嚟嗰啲啊。咁跟住仲有咧增城菜心同埋連州菜心，首選咧梗係連州菜心啦，因為點解呢個季節靚咧？打過霜嘅菜心係最脆最甜啊！因為唔打霜嘅菜心咧，輕微有啲澀味嘅。咁除咗菜心之外啦，仲有嗰個潮州芥蘭啊，潮州紅腳芥蘭，哇！凍凍地嗰啲芥蘭，一日炒潮州嘅黃牛肉啊，一絕啊！除咗炒黃牛肉之外咧，最中意係點炒咧？就係落大地魚末嚟炒芥蘭，食過翻唔到轉頭啊！其實咧，仲有一樣魚係非常之唔錯，就係馬膠。汕頭嗰邊咧係中意食嗰種係短身嘅斑點馬膠，陽江嗰邊咧係長身窄身啲嘅間條型嘅馬膠，係唔同嘅。珠海一帶嘅中華馬膠冇咁好食，嗰啲好巨型好大條嘅，成100斤重嘅。最靚嘅馬膠都係10零斤，都煎起身係最香，我覺得。仲有韶關南雄嘅板鴨，真係非常之唔錯。南雄嘅臘鴨咧近似於係湖南嗰邊交界啊，所以佢啲風味咧有啲相似，但係區別於咧就係南雄呢邊咧比較適合我哋廣東口味嘅，而且佢哋嗰邊咧比較重視係用粟米餵養嘅鴨。養出嚟咧，而且養夠日子嚟立嘅，所以咧食起口感特別香。咁有啲人咧中意用普通嘅嗰啲白鴨嚟立，但係個香味又爭好遠。到2月份咧，梗係韶關冬筍啦。不過咧，冬筍咧都講呢個冬天咧夠唔夠雨水嘅。如果有雨水咧，嗰啲筍啊特別好好食嘅。雨水少咧，咁嗰啲冬筍又爭好遠啦。因為偏乾嘅地方啲冬筍咧係澀味重好多嘅。仲有好靚嘅土鯪魚啦，順德嘅土鯪魚，刮完魚塘底嘅剩翻餓過嗰種土鯪魚係最好食嘅。經過時間淨化，佢瘦身咗之後咧，嗰啲肉質更細嫩、更鮮甜啊，好食好多噶。沙底塘嘅土鯪魚咧係最頂級噶，特別係生水塘添。咁其次係泥塘啦，仲有一樣嘢係準備冬眠噶啦，叫做青蟹。冬眠前嘅蟹係最肥嘅，因為咧佢係吸收晒所有嘅營養，谷住晒喺個身體入邊，進入冬眠狀態咧。特別咧就係膏蟹，即係啲膏未硬之前啊。咁有陣時月份咧亦都有啲好靚嘅奄仔嘅。其實食青蟹嚟講咧，喺廣東有4大主產區，一個咧係廣州嘅南沙啦，中山嘅崖口啦，仲有一個台山啦，有一個係珠海啊。咁我個人嚟講咧，最偏向可能中意食南沙嘅口味，嗰個中山同埋珠海咧啲鮮味啊，稍微淡一啲，可能同佢嗰個水嘅鹹度有關嘅。因為有啲食材跨度係幾個月嘅，好似蟹咁，其實咧中秋後打後都係靚啦。不過講到去月份啊，就冬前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到3月份啦，初春啊嘛，初春最適合食乜嘢啊？琵琶。其實潮州嘅琵琶咧，如果係佢本地品種咧，佢係偏細粒啲嘅。但係而家咧好多大粒品種嘅。咁最好食咧就係細粒品種。點解好食咧？因為咧佢琵琶味夠，同埋佢多汁，而且咧比較甜啲。但係佢搣皮咧有缺點，搣皮咧難搣啲嘅。所以而家好多轉咗種啊，大粒啲嘅嗰啲品種係冇咁甜嘅。仲有咧珠江口嘅黃骨魚，但係咧有個缺點，而家咧珠江口咧啲黃骨魚仲有輕微嘅火水味嘅。其實仲有好多淡水河都有嘅，好似順德一帶啊，包括去到西江啊、北江啊、清遠好多啲溪流啊，嗰啲非常之唔錯。其實我覺得最好食咧，而家就係溪流黃骨。哇！嗰啲野生黃骨雖然細細條，但係嗰種鮮嫩程度咧，真係令我忘記唔到嘅。除咗黃骨之外，仲有一樣係黃魚啊，3月黃魚啊嘛。黃魚係最肥美嘅季節，因為又係產卵嘅季節，而且好多人中意食黃魚春。
黃魚咧，除咗中意食春之外咧，佢啲黃魚其實切魚生都非常之唔錯嘅。佢嘅口感就係香而不流，但係咧佢缺點就骨多。你係中意係直刀切啊，直刀單飛切啊，定係咁起無骨啊？所以好多方法唔同嘅，即係本地人咧，我識得好多嗰啲漁民啦，佢就咁直刀切嘅，因為佢唔識起無骨啊，刀工冇咁好啊。但係咧個口感真係哇好肥美。咁啊，客家最中意呢個季節咧，就整艾翅啦。咁艾翅之外咧，仲有嗰個蕨菜啊，粵北嘅最中意食啦，臘味嗰啲煙燻肉炒蕨菜最正啊！3月黃魚，4月蝦。咁4月嘅河蝦，清明前後河蝦咧最肥美嘅。冷水河蝦咧，啲肉真係爽啊！咁好似珠三角一帶啦，比如南沙啊、順德、中山一帶嗰啲河蝦，啲肉係削好多嘅，好明顯對比嘅。你上過去德慶啊或者清遠食過嗰啲冷水河蝦，你就知啲肉好結實。仲有一樣禾蟲啦，禾蟲咧而家最養得多咧就係中山珠海一帶啊，通常都養嘅多嘅，咁野生都有嘅。野生咧通常係夜大水啊，咁啊會喺嗰啲淡水嘅河邊度喺啲基圍度游嚟游去嘅，不過量比較少。我哋廣州啲附近咧係南沙、大江南北一帶都仲有啲嘅。咁你話去到珠海都有好多地方，但係基本係以養殖為主㗎啦。咁禾蟲我最中意食，梗係缽仔啦。咁有啲人中意炒，有啲人啊中意用啲禾蟲乾煲湯，各有所好。我最中意呢個月份就去摘啲青梅嚟浸酒㗎啦，梅子酒落喺冰糖。主產區都係梅州啊、河源啊。咁除咗梅之外咧，喺個季節咧仲有清遠嘅青茶，英雄9號啊，春茶啊嘛，當造啊。5月份最早出嘅就係三月紅荔枝啦。點解叫三月紅咧？其實佢個名叫三月紅啫，係按農曆計嘅，但係咧佢係5月份最早熟嘅，係廣東嚟講最早食嘅荔枝。但係咧，我覺得咧唔係咁好食嘅啫。咁你話仲有接落嚟嘅妃子笑啊、白糖罌嗰啲啊，咁茂名電白係最早噶啦。除咗荔枝之外咧，早熟嘅仲有啲龍眼都早熟嘅，不過咧就要到5月底嘅。咁而家龍眼其實1年4季都有嘅，有啲人話即係海南嗰邊有種比較早嘅，但係咧始終都唔夠即係呢邊呢啲味道咁好啊。因為我試過都係最好食嘅龍眼，我就係中意小洲，因為我豆當年咧就專做水果嘅，即係整個廣東嘅荔枝龍眼佢都試過晒。咁我細個跟住佢走啊，所以我最中意就係小洲嘅石蠍係最有名嘅。如果你講到荔枝咧，一定係增城從化。你好似嗰啲仙川嘅仙進鳳啊、桂味啊，其實我最中意食桂味。仲有糯米糍。除咗荔枝龍眼之外咧，咁梗係江門嘅道遠涼瓜啦、雷公咗最有名啦。呢排食啲涼瓜咧，一定係冰鎮或者係有人炆三禮啊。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中山脆肉丸。咁有啲人咧話脆肉丸好似冇乜魚味咁咧，其實各有所好啊。其實脆肉丸嘅口感係非常之好啊。順德佬話齋啦，爽口嗦嗦聲啊，最中意清水鍋就慢慢浸佢，慢慢嘆佢噶啦。6月份有咩咧？水果梗係陽江嘅黃皮啦。陽江黃皮不過一般佢哋就係做蜜餞多嘅，佢嘅黃皮味係幾好嘅。不過我覺得咧偏酸啲。咁種得好啲嘅都甜嘅，要夠熟啦。咁仲有汕頭嘅楊梅，呢個季節哇好大粒啊啲楊梅。你話落少少鹽啊，洗一洗佢咁，中意有啲特別風味嘅，梗係豉油辣椒咁飲啲楊梅去食，另一番風味。農曆5月份即係而家新曆6月份咧，仲有潮州嘅筍啊，潮州江東一帶啊，最中意整筍宴啊！哇，炒筍啊！筍湯啊，到炆筍啊，各種食法都有。一直到5、6、7、8月咧，都係大排筵席，中意食筍宴嘅喺潮州江東一帶真係好有名。去到咧，你見到哇，好震撼啊！到處都擺滿筍，好誇張啊！咁除咗潮州江東之外咧，仲有佛山南海啊。佛山南海咧有名嘅有吊絲丹筍啦、
我哋最中意去林木一帶附近食啦。咁最早期我哋之前都拍過啦，有幾間啦。仲有一個好有名嘅咧，一定要提一提，就係張茶嗰邊嘅沙口筍，筍味更加好啲，一樣係好脆好嫩，而且係帶甜味嘅。新曆6月份就係農曆嘅5月啊，5月頭啊，5月端最有名咩啊？爬龍舟嘅食粽㗎啦，呢度啊推我哋啲產品，我哋啲海膽鮑魚粽同埋海味雙黃粽咧，真係一絕啦！一個時節食，全部都自己親自監製嘅。我哋啲粽咧，除咗自己食之外咧，送禮咧都好體面㗎。咁喺呢個月份做㗎咋，過咗就冇啦。留意下我哋商城啊，快落單。仲有一樣嶺南菌王出嚟啦，荔枝出咗之後咧，啲荔枝菌開始砰砰聲飆上嚟，一定係雨水充足嘅時候先出嚟嘅。特別啲白蟻啊，飛嚟飛去嘅時候咧，就最多噶啦。呢排開始啊，鹽油或者雞油嚟蒸荔枝菌蒸雞，山泉水鍋底雞湯浸荔枝菌，嗰啲荔枝菌嗰種爽嫩鮮嘅味道，再加埋啲雞嘅清香，畢生難忘啊！淋淋都流口水啊！其實荔枝菌主產區咧就係珠三角一帶啦，都有嘅。最靚嘅咧，我食過咧，最先就係番禺嘅新草啊、化龍一帶嘅。再其次遠啲咧，又要去到增城從化啦。差少少嘅又去到粵北地區啦，好似去到韶關啊、清遠都好多嘅，包括三水嗰邊。但係嗰邊啲荔枝菌咧係白身啲嘅，係菌味咧冇咁香，最香菌味都係挨近廣州啲周邊嘅。可能我覺得係地質原因啦。除咗荔枝菌之外咧，仲有值得一提嘅就係麻蝦。以前最有名咧就小虎麻蝦，但係而家咧好難買得到啊，因為早期咧污染大啊，好似絕跡咁啊。所以咧而家我哋廣州附近比較有名嘅咧就係番禺嘅海鷗島嘅江鷗鬲嘅黃泥鬲嘅麻蝦係最靚噶啦，因為佢度即係長期係鹹淡水之餘咧，佢混住啲水啊，就淨化得非常之清，而且咧過千畝嘅水域，所以品質咧非常之唔錯，而且啲好瘦嘅身材，因為我經常過去嗰邊揾食噶嘛。除咗海鷗島之外咧，南沙啊、東莞中山都好多嘅，台山都好多嘅。嗰邊沿海地區有啲人叫沙，其實麻蝦同沙區別咧就係、麻蝦係麻點多少少，沙蝦咧就佢係啲殼少啲麻點，其實統稱都係叫麻蝦。7月份咩當做收成咧？芒果啊，雷州半島嘅芒果，嗰啲金黃芒啊、台龍芒啊嗰啲品種咧，最中意咧就係芒果炒冰沙啦。我哋中山、南沙一帶嘅番石榴都非常之唔錯，因為進入盛夏季節啦，啲番石榴溫度高。而且咧係當造啊！7月份肇慶嘅蓮藕啊，最適合炒啊，因為呢個月份咧啲藕啱啱成啊，最靚咧係炒脆藕啊、藕尖啊之類噶啦。仲有汕尾嘅巴郎魚啊，呢個季節咧汕尾嘅巴郎魚係最肥美嘅，最靚咧就係鹽焗同埋鹽油水浸。講完魚咧，7月份咧又到蟹啱啱開始收穫嘅季節啦，因為呢個季節咧溫度係最高嘅，最有名咧除咗南沙青蟹之外咧，仲有係台山嘅黃油蟹。黃油蟹咧呢個季節點解咁有名？因為佢溫度高，將佢身體入邊嘅膏咧全部液態化，所以咧7月份食黃油蟹一絕啊！8月份咧菱角嘅季節啦，點解咧？因為龍舟水過後咧，嗰啲養分特別豐富啊，所以咧啲菱角啊生得特別壯。咁咧到8月份中秋前後咧開始收成啦。咁你知啦，細細個阿爺阿嫲嚟啊，老豆嚟啊，絕對係中秋前後煲菱角噶啦。而且個時候嘅菱角係最粉最香。8月份嘅水果咧，鷹嘴桃啊，你要知啦，呢個季節食桃啊，全部都大收成啦。特別係鷹嘴桃啊，韶關啊、雍源一帶啊，同埋河源一帶啊，好有名嗰邊啲鷹嘴桃。不過咧，一定係要有機種植嘅鷹嘴桃先夠甜嘅。一般普通嘅咧，即係肥啊嗰啲缺啲嗰啲鷹嘴桃真係冇乜味嘅。8月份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日子，8月16號開漁啊！開漁第一時間係食咩咧？梗係花蟹啦，啱啱開始啊，啱開漁嘅時候嘅花蟹，啱啱爆肉。食花蟹咧，除咗個季節咧，秋冬季係最靚嘅。不過咧，而家啱開漁咧，啲肉咧
啱啱滿啊，又鮮又嫩，而且嗰個時候休漁期啱一過，哇！市面咧海產豐富多，真係諗下開漁嗰間都興奮。9月份咧最當造就有咩咧？一種蛙類，而家可以賣嘅市面上係石甲，我哋叫石蛙，好多養殖嘅而家養殖，特別係3年到5年嗰啲啊，哇！嗰種口感爽彈得嚟，又鮮味。清遠嘅英德啦、韶關啦，仲有一樣嘢，雨水季節啱啱過啦，進入秋季啦，嗰啲灘塗啊養分充足啊，而且慢慢開始凍啦，所以啲泥蟲咧最肥最厚，而且最鮮味。以台山一直打到去湛江一帶都非常之多嘅。咁9月份咧，又係我哋1年1度嘅摘小青柑嘅季節，新會小青柑啊，9月份開始摘㗎啦。咁除咗小青柑之外咧，仲有潮州嘅芋頭啊。其實除咗潮州之外咧，我哋廣東咧好多地方都有嘅，好似清遠啊、從化一帶啊。其實9月份咧，仲有一樣特色嘢係咩咧？菊花最有名係咩？中山一帶同埋順德嗰邊最中意整嘅菊花鯪魚球啊，同埋菊花鱔羹啊。而家叫鱔啦，唔知可唔可以講咧？不過而家好多都係養殖㗎啦，公開賣㗎啦，好多地方有得食㗎啦。10月份啦，北風起啦，最啱係咩啊？廣東人食臘味啦。北風開始起，一直到冬至呢個季節係最靚嘅，橫跨有幾個月嘅。廣東嘅臘味有幾多個地方係比較有代表性嘅？第一係清遠啦，東卑臘味啊；第二咧就係黃埔臘味啊，中山嘅黃埔臘味，仲有東莞嘅臘味都非常之唔錯嘅。除咗臘味之外咧，咁呢個季節咧最靚咧當造咧，梗係梅州嘅沙田柚啦，因為而家開始收成季節，一直到冬前咧，啲人都會採摘晒落嚟，跟住咧就放到過年嘅時候食嘅，因為放咗幾個月，等佢縮咗水啊，最靚嘅。收穫最豐富咧就係樂昌芋頭啊！樂昌啲芋頭咧反沙，而且香滑，芋頭味濃啊，特別整扣肉啊，一流啊！北風起咧，海產類最適合係曬咩咧？南澳嘅頭水紫菜，汕頭、南澳嗰啲紫菜真係特別係深澳啊、雲澳一帶嗰啲啊，特別靚嘅墨魚丸啊，落少少瘦肉啊，或者係頭水紫菜蛋花湯啊，哇！真係嗰種絲滑嘅口感，加埋嗰啲鮮味啊，海草帶俾你嗰啲紫菜帶俾你嘅鮮味，真係打湯啊，一流啊！汕頭南澳頭水紫菜啊，我哋新城仲有得賣啊！11月份咧最適合咧，梗係井蔗啦，係嘛？南沙嘅蔗啊，同埋湛江一帶嘅蔗啊，仲有係番石榴啊，呢個季節嘅係皇帝柑啊，皇帝柑咧德慶一帶咧最有名啦。呢個季節其實仲有一樣嘢啊，好值得大家平時翻去買嚟煲湯嘅潮州橄欖，對呢度非常之好噶。最適合燉瘦肉啊，或者係懟埋啲鮑魚啊、瘦肉一齊燉啊，或者係石舫啊嗰啲係嘛。仲有最啱食嘅係咩？食鵝，首選嘅就係清遠嘅烏鬃鵝啦。第二嘅咧就係開平嘅馬崗鵝啦，仲有陽江嘅黃鬃鵝啦，仲有中意老鵝嘅一定係汕頭一帶嘅獅頭鵝。呢個季節食鵝咧係最開口嘅，而且係最香嘅，因為凍凍地咧燜好佢開住煲，哇滾住成屋都香晒。12月最中意食係咩咧？梗係打邊爐啊！打邊爐首選係咩啊？牛肉丸啊，冇錯，又係我哋賣一波廣告嘅時候自賣自誇一次。我哋嘅牛肉丸咧商城咧成年都有嘅，而且品質咧都係我監製啊，放心食，放心送禮，品質保證。係咩最搭牛肉丸啦？梗係白蘿蔔㗎啦，台山嘅白玉蘿蔔，仲有增城一帶嘅牌子蘿蔔啊，呢啲非常之搭㗎。最緊要咧買到農家種嘅蘿蔔，千祈唔好食化肥種嘅。農家種嘅一滾咧就腍㗎啦，你市面買嘅滾極都唔腍嘅咧，絕對化肥種嘅，冇咁甜㗎。仲有靚嘅咧就係茂名一帶嘅海鴨蛋啦，茂名湛江一帶海鴨蛋都非常之靚嘅，因為咧呢個季節咧生出嚟嘅鴨蛋咧特別肥嘅，特別漏油嘅。呢個季節嘅半夜生冬菇咧，濕潤嘅樹底下面生長出嚟嗰啲，雖然係人工播種，但係佢自然生長嘅喎，即係唔係話用大棚種出嚟嗰啲啊，最好食啊！就係清遠瑤族同埋係韶關一帶嘅，呢兩邊最靚㗎啦。啱先我講嘅咧，其實都係大概概括嘅啫。
因為咧仲有好多嘢係未列出嚟、未講出嚟嘅，因為跨度太大，而且包括啲食材嘅跨度月份都係比較大嘅。咁有咩補充咧？歡迎大家咧喺評論區度留言，即係彌補到好多短板啊！真係感謝。大家中意我嘅視頻嘅朋友，記得點讚加關注啊！